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B。我支無線咪咧，終於到咗啦。咁大家唔知道點解我要換呢支無線咪咧，就可以撳呢一個 corner 嗰條 banner 定係呢一個我成日都唔記得係邊個。總之是第一個角落頭嗰條 banner 咧，咁你睇下條片就知道點解㗎啦。咁上次我就拍咗條片食碗仔翅啦。今日繼續港式情懷，我哋拍一條食沙爹牛肉公仔麵嘅。咁我就打算去4個地方，就會揾2間係比較新派少少港式西餐加茶餐廳咁嗰啲混合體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就會另外再揾2間老字號少少嘅茶餐廳，咁做一個對比嘅。咁老字號少少其中一間呢，其實我就打算揾明記嘅。但係明記呢，佢原來由10月10號，即係上年10月10號開始，自從冇咗堂食之後呢，佢就一路都係暫停營業。咁佢就告示牌就話直至另行通知啦。我今次亦都打個電話去，佢哋係入咗留言信箱嘅，即係佢係冇開門嘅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決定去集團嘅。actually 我唔知係集團啦，定係同一個老細嚟嘅。咁總之佢嗰個 group 啦，佢而家有3間嘅，一間就係明記，另外一間明廚坊，跟住呢仲有一間叫樂心餐廳，即係萬錦廣場嗰個 location 嗰度睇下。另外呢，我仲打算會去茶記啦、松屋同埋新城市餐廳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 ，Let's go！ 第一間呢就係新城市餐廳，8蚊1毫半連稅，仲要包一杯嘢飲，沙爹牛肉公仔麵。唔好講咁多，試咗先。牛肉呢，佢都算係嫩滑嘅。我食沙爹牛肉公仔麵呢，其實就冇乜要求。咁個麵唔好太腍啦。咁佢 OK 做到個麵唔係好腍。咁第二就係嗰個牛肉呢，一定要滑。牛肉本身有冇鮮味呢？其實我都唔係太過在意，因為有沙爹醬咁濃味嘅嘢蓋過呢，其實牛肉本身冇乜味，我都冇乜所謂。咁如果有牛肉鮮味更加好啦。咁第三就係本身嗰個沙爹醬呢，要真係要炒翻啲香葱啊、香蒜落去啦，即係唔好話就咁蠔油開出嚟嗰啲，即係有啲咧食到出嚟似蠔油牛肉多過沙爹牛肉噶嘛。咁佢呢個牛肉咧就夠滑，咁部位咧我就真係唔知啦，因為而家佢哋話啲沙爹牛肉咧其實都有咩位就切咩位噶啦，薄得嚟咧咁佢都係腍身嘅。牛肉味就普通啦，冇咩特別啦，但係個沙爹醬咧都係算香，香得嚟咧，我覺得可以再濃翻味少少嘅，但係佢食落咧就有少少潮州風味嘅，所以我幾中意呢一樣嘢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係潮州人，唔知你哋係咪格傑楞呢？另外一樣嘢好嘅咧就係佢湯咧真係俾好多你，即係啲公仔麵湯俾好多你。咁但係我自己食沙爹牛肉公仔麵咧就唔需要太多湯，因為盡量都唔想溝淡咗嗰個沙爹醬嘅味道啊嘛。咁麵嘅份量咧就係 standard 一個公仔麵嘅 size， 呢個就冇得調教噶啦。牛肉份量咧其實佢都算唔少嘅，有幾多塊我就真係數唔到啦。但係總之佢係唔少啦，即係比起我食過好多嘅茶餐廳嘅牛肉份量咧，佢係算偏多噶啦已經。咁亦都聽過好多老師傅講咧，沙爹其實要加埋麻醬同埋花生咧先至係最好食嘅。但係麻醬而家好多人都已經唔用啦，因為麻醬係好難 keep 啊。麻醬嗰個狀態呢，如果講緊純芝麻醬呢，係好快就會變咗油還油、醬還醬，而啲醬沉澱咗喺底呢，仲會凝固得好硬，硬到你基本上係用唔到，鑿都鑿唔開嘅。如果新城市賣8蚊1毫半呢一個 size 呢一個咁嘅質素，再加埋杯嘢飲呢，我覺得係 OK 食得過嘅。我哋下一個地方啦。我哋繼續沙爹牛肉公仔麵，咁我而家就喺萬錦廣場嘅樂心餐廳。之前亦都提過咧，佢同明記同埋明廚坊唔知係集團式啊，定係同一個老細，抑或係成班合夥人一齊咁樣開咗幾間鋪頭，咁我就唔係好清楚啦。如果大家知道嘅，可以喺下邊留言區分享下。咁我今日因為早啦，所以就嗌到佢個早餐時段。頭先就係現金9折優惠做到幾時就唔係好清楚啦，所以打個電話去問清楚好啲。同埋咧，因為而家好多鋪頭咧，其實佢哋嗰啲休息啊、開放時間咧都改到好亂龍㗎。咁網站有陣時睇到嘅未必係最 update， 所以其實咧永遠都係打咗電話去先得就最安全。係咁講翻先，個價錢就係折後稅後7蚊05仙，咁就全包㗎啦，連埋嘢飲，所以都幾抵㗎。試下個牛肉先，牛肉咧佢就厚身過新城市少少，不過唔緊要，最緊要夠腍夠滑。
牛肉咧都切得好大塊㗎，亦都好腍好入味。咁佢個沙爹咧，就係反而係帶有少少辣味嘅，即係好似有少少辣椒醬咁嘅味㗎。我就第一次食到咁嘅味嘅沙爹。因為平時食落去都係比較可能係重香蒜啊，或者係花生醬啦。我之前講過花生啦，唔好話花生醬啦，花生味比較重啲㗎嘛。咁佢呢度咧係帶少少辣嘅，咁當然唔係話好辣食唔到嗰啲啦。咁麵就正常公仔麵啦，所以亦都係個份量冇得改㗎啦。佢個沙爹咧就幾濃味嘅，但係就唔係我食開一般嘅沙爹味，唔係唔好食，不過係另一種味咯，即係唔係我食開嗰種潮州風味咯。咁講起潮州咧，其實潮州同沙爹咧又好有關係嘅喎。咁我自己上網做過少少搜查啦，咁我亦都睇過好多唔同嘅來源嘅故事都好吻合，咁都應該係啱噶啦。咁我聽到咧話，如果你聽到有第二個説法嘅話咧，又可以喺下邊分享下喎。咁我聽到嘅説法咧，就係其實以前南洋咧，好多我哋中國人咧，尤其是潮州人咧，其實好多都跑咗去南洋做生意。咁尤其是潮州人係因為非常之中意做生意，咁好多喺南洋咧都揾到少少錢嘅。咁但係後期咧排華就越嚟越犀利啦，咁所以好多人咧就翻去自己嘅原居地。咁亦都有一班潮州人咧，亦都移居咗去香港。原來唔講唔知喎，香港好多茶餐廳啦，但係原來有好多茶餐廳咧嘅老細幕後老細咧都係潮州人開嘅喎。anyways， 咁跟住咧潮州人咧就帶咗呢個南洋沙爹翻去香港啦，咁就將佢加以改良啦，改良咗之後咧就變成咗我哋今時今日嘅港式沙爹啦，亦都成為咗我哋香港人一個好深厚嘅文化。咁另外咧，嗱你哋有見過港式就係沙爹啦，但係亦都有同時間見過沙茶噶嘛。譬如話好似台灣牛頭牌沙茶醬，咁點解沙茶同沙爹有兩個叫法咧？其實爹咧喺潮州話嚟講即係茶啦，我哋飲茶就係隻爹啊嘛。咁所以咧沙爹爹係茶，沙茶咁樣嗌下就嗌咗沙茶呢個名出嚟啦。咁點解我中意拍飲食片咧？應該話食嘢片咧，其實我係純分享加食嘢咧。因為其實我自己好中意食嘢啦，咁大家亦都需要食嘢噶嘛，係咪？咁我覺得最容易聯繫到噶啦。第二就係咧，好多時食物背後其實都有一啲好微妙嘅故事。咁我自己平時咧其實就好懶睇書嘅，但係因為如果為咗拍片咧，咁我有陣時就要去做一啲資料搜集。咁其實從中咧亦都學多咗啲嘢，睇多咗啲嘢，知道多咗啲嘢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咯。好啦，麵就食完啦，去下一間。第三間松屋，牛肉份量咧係超多嘅，同埋我終於俾我見到咧，就係有雜豆。試嚿牛肉先，牛肉份量咧，佢真係媲美得起新城市㗎，唔少㗎。同埋佢又係切到大塊，佢就厚身啲嘅。咁我暫時食咗幾間咧，牛肉最腍最滑咧，都仲係新城市。咁佢嗰個沙爹醬咧，其實同新城市有啲似。咁我諗大家如果有去過松屋嘅話，你見到嗰啲做嘢嘅人，咁你都會明點解嘅啦，係咪？另外就係佢個沙爹牛肉公仔麵咧就冇得散嗌嘅，你一係就跟煎蛋啦，咁我就揀咗煎蛋啦，就煎單蛋唔係雙蛋啦，一係就跟蛋治，咁連埋嘢飲連埋剩咧就係9個8。價錢咧暫時最高就係佢，但係因為好難相比，因為佢係有跟煎蛋啊嘛。其實出邊加隻煎蛋都要收你1蚊幾毫，係嘛？咁其實你減翻隻蛋嘅價錢咧，咁同出邊單點一個牛肉公仔麵，我諗都係差唔多，都係7-8蚊左右啦。咁佢哋啲沙爹醬咧，你就見到係真材實料啦，因為你見到面頭鋪晒一粒粒，即係都係落咗香料、落咗剩，自己再去炒嘅，唔係話就咁開個罐就嚟用嗰啲。如果你就咁開個罐嚟用嗰啲咧，其實啲味係唔得㗎。你講食沙爹咧係一定要自己再調教先至有嗰種風味。其實食咗幾間咧，我都覺得啲水準都差唔多噶啦。咁變咗有陣時咧食茶餐人為求方便啦，咁唔使特登揸4-5個字車，咁即係不如揀翻一間自己屋企附近嘅啦，係啦，價錢味道水準大細個個都差唔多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埋最後一間，跟住收工啦。我哋又翻嚟啦，咁而家就去到最後一間就係茶記。茶記最近改咗名叫做茶記冰室，唔使講咁多，例行動作試咗先。首先試咗嚿牛肉先，我就咁睇個面咧，佢就應該係鋪咗好多蒜啊，同埋好似有花生碎添。
連麵啦。哇！佢個沙爹味道咧做得超好啊，係好濃好香。但係牛肉咧比起其他嗰幾間咧就有少少冇佢哋咁腍咁滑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其實佢嗰啲牛肉係比較細塊少少嘅。我自己就中意大塊啲。不過個味道咧，我暫時最中意就係呢一間。咁我今日去嗰間茶記咧，就係列治文山嗰個分店啦。其實我呢條片入邊嗰啲餐廳咧，有好幾間都有分店，有啲仲有幾間分店嘅添。咁我個水準就會梗係用翻我去嗰個分店嚟作準啦。咁大家梗係好奇怪啦，點解我食食下會突然間飛咗翻屋企嘅？咁因為其實你都知道啦，一日冇可能食到4碗沙爹牛肉麵嘅。我唔知你得唔得，但係我就一定唔得啦。咁其實我啲片咧都係分開1-2日拍嘅。咁我本來之前拍嗰啲片段咧，居家令都未實行，咁就啱啱到最後茶記呢一個咧就居家令實行咗啦，所以我就翻屋企拍啦，費事喺條街度流連俾人抄牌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咁佢呢度嗰個沙爹牛肉麵咧就睇下先嗱，佢699咧就係沙爹牛肉米粉，咁如果你轉出前一丁咧就要加1蚊2毫，咁所以加到嚟其實就係8蚊鬆啲啦。咁但係佢哋而家又係現金9折啦，咁所以連埋稅連埋剩，即係圍落8蚊鬆啲啦。咁係好似貴過另外嗰啲少少，但係如果你有去開茶記嘅話咧，佢哋跟飲品咧凍熱飲同價嘅。如果你中意飲凍飲，譬如話而家夏天咁熱，唔係夏天sorry，而家開始天氣暖咧，如果你想飲翻杯凍飲咧，咁佢就唔使額外加錢啦。非常滿足，我諗我都有好一段時間咧，唔需要再食沙爹牛肉公仔麵。好啦，今日條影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多謝晒大家收睇。咁如果係中意我個視頻咧，就記住訂閱、讚好、留言同埋分享咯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